主耶穌，我哋呢個群體需要你，主啊，復興教會需要你，主啊，最寶貴嘅係你嘅同在喺度，將我哋合一，讓我哋咧喺彼此之間，我哋互相嘅去建立，我哋互相嘅去成就，互相嘅去支持大家。耶穌話：願你嘅靈充滿我哋。當我哋要彼此，當我哋要一齊嘅時候，我哋需要你成為嗰個膠水咧，去將我哋去連結。係主啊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好特別，係喺呢個群體裏面最特別嘅嘢，就係因為主，我哋每一個都係你嘅仔仔女女。所以主，我哋一齊嘅同心嘅今日，主，我哋嚟讚美你。你係嗰個信實嘅上帝，你係嗰個配得我哋讚美嘅上帝。哈利路亞，耶穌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耶穌可以讚美你，真係好好啊，主，多謝你，哈利路亞。頌讚主的名，因你配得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尊貴頌讚主的名。主的名，因你可畏頌讚主的名，因你配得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尊貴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奇妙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可畏耶穌，耶穌，你至聖高超一切，我要高聲宣告，舉手頌揚因是我主，哈利路亞，權能尊貴與頌讚，哈利路亞，歸於拯救我的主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。上帝，呢一刻我哋真係將一個感恩嘅祭去向你獻上，多謝你喺我哋生命裏邊每一日嘅保守，每一日嘅帶領。頌讚主的名，因你配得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尊貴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奇妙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可畏頌讚主的名，因你配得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尊貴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奇妙頌讚主的名，因你可畏耶穌，耶穌，你至聖高超一切，我要高聲宣告，舉手頌揚因你是我主。哈利路亞，權能尊貴與頌讚，哈利路亞，歸於拯救我的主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獻奉一切，哈利路亞。哈利路亞，權能尊貴與頌讚，哈利路亞，歸於拯救我的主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獻奉一切。用歌聲咧去讚美神，呢一刻我想邀請大家，我哋真係開口喺呢個星期裏邊，你點樣去經歷過上帝嘅恩惠帶領，我哋一齊開口去將一個感恩嘅祭去獻俾上帝，我哋一齊用我哋嘅讚美感恩，我哋去 decorate 上帝嘅寶座，哈利路亞，耶穌，我讚美你，多謝你。
高照一切。耶穌耶穌，你至聖高照一切。耶穌耶穌，你至聖高照一切。我要高聲宣告，舉手頌揚，因你是我主。我哋一齊舉手去唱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願能尊貴與頌讚，哈利路亞，歸於拯救我的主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獻奉一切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歸於拯救我的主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獻奉一切，願盡我這生榮耀，感激主你付出，全力讚頌你此生獻奉一切。最大嘅掌聲，我哋送俾你嘅禮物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係耶穌，當我哋唱到感激上帝你嘅付出嘅時候，最後真係發現原來我哋有好多時候咧都會，可能我哋唔能夠完全擁抱到上帝你對我哋嘅愛，但係有時咧我哋有可能真係會將你嘅愛習以為常，將你嘅同在習以為常，而我哋嘅心裏邊呢，少咗一份帶住敬畏嘅感恩。喺呢個創造天地萬物嘅主，時時刻刻都向我哋所懷嘅意念如海沙咁多，所以主，我哋唔想去獻一個皮毛嘅感恩俾你。聖靈啊，聖靈，充滿我哋，教導我哋，主啊，讓我哋心裏邊向你發出嘅感恩係，主啊，你係拯救我生命嘅主，你救我條命嘅上帝，你係嗰個當我完全放棄自己嘅時候，我哋睇唔到自己嘅價值嘅時候，你係嗰個喺淤泥裏邊去捧起我哋，仍然去欣賞、去錫我哋、去潔淨我哋嘅上帝。多謝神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不間斷在我背後追趕我，你用慈愛聲音呼喚我，從此渴慕住在你裏面，在你翅膀下拖我，你用慈愛恩惠保護我。你是我的牧人，不斷尋找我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你是我的牧人，親自尋找我，耶穌，耶穌。你是我的
穌，我願意將一生交託。你領我到水邊，傾聽每段禱告，你把我的靈魂蘇醒。
用慈愛恩惠保護我。你是我的牧人，不斷尋找我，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。你是我的牧人，親自尋找我，耶穌。耶主啊，你係我獨一嘅拯救，你是我的牧人，不斷尋找我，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。你是我的牧人，親自尋找我，耶穌，耶穌，你不間斷在我背後追趕我，你用慈愛聲音呼喚我，從此渴望住在你裏面，在你翅膀下。耶穌，我願意將一生交託。耶穌，把我尋回到身邊。喺聖經裏邊講到《使徒行傳》4章12節，除他以外，別無拯救；除他以外，別無拯救。因為在天下人間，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們可以靠着得救。因為在天下人間，再冇其他嘅名，我哋可以靠着得救。喺今天早上，我感受到神一直同我哋講，返到去神嘅身邊。過2日就係個農曆嘅新年，新曆嘅新年已經過去咗啦。喺呢個幾月裏邊，唔知大家嘅狀況係點樣？藉住頭先嘅詩歌，提醒我哋，耶和華係我哋嘅牧者，佢一直係尋找緊我哋，佢一直係用佢嘅聲音去呼喚我哋，叫我哋行翻喺正路裏邊，行翻喺神嘅旨意嘅裏邊。我唔知當中弟兄姊妹，你而家嘅光景，你係咪向左向右行呢？還是行在神嘅旨意嘅裏邊，神嘅道路嘅裏邊呢？除他以外，別無拯救。因為在天下人間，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哋可以靠着得救。好唔好呢個時候咧？神喺呢一直呼喚緊我哋，等緊我哋嘅回應，一直帶領住我哋行翻神要我哋行嘅路裏邊。會唔會喺呢個時候一齊去呼喊？我哋需要渴慕啊！弟兄姊妹，我哋需要渴慕啊！神俾我哋渴慕嘅心啊！神係渴想我哋與我哋同行啊！神好渴想我哋與我同在，但係我哋嘅心係點嘅咧？我哋有冇一個渴慕嘅心？我哋有冇一個回應嘅心？咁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向神去呼喊，好唔好？除你以外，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哋可以靠着得救。我哋一齊去呼喊耶穌嘅名，好唔好？耶穌嘅名係寶貴嘅，耶穌嘅名係值得我哋喊，去大聲去稱頌嘅。我哋帶咗渴慕嘅心，好唔好啊？讓神
耶穌，耶穌，我哋唔單止嗌佢個名啊，讓邀請耶穌進入我哋嘅生命裏邊咧，成為我哋嘅生命嘅主，好唔好啊？掌管我哋人生，好唔好啊 ？Amen， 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耶穌，我哋需要你啊！耶穌，我哋真係需要你啊！我哋渴慕你啊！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 ，Amen， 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 ，Amen， 我哋可以一齊舉開你嘅手，好唔好啊？舉起嘅手，舉起嘅手代表係稱讚，舉起嘅手咧代表我哋嘅降服。我哋咧將我哋嘅一生，我哋嘅生命咧，再一次咧交俾佢哋主，因為咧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嘅人生咧，如果俾耶穌去掌管嘅時候咧，就不再一樣啊！新嘅一年，新嘅開始，新嘅階段，新嘅生命。Amen， 係耶穌你掌管我哋啦，你掌管我哋，進入我哋嘅心理，將帶領我哋啊！你係我哋嘅牧者。Amen， 哈利，我哋靠住你個名，我哋靠住個名，我哋凡事都能作啊！Amen， 哈利路，我哋心靈願意，但係我肉體軟弱嘅時候咧，靠住你個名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靈魂體都要強盛啊 ！Amen， 哈利路亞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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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利路亞。渴慕你，澆灌你的靈，讓我更多渴慕你，澆灌你的靈。我更大渴慕你，澆灌你的靈，來到你座前，大大張口，我便大大充滿，我便大大充滿。全心向你獻上我所有，毫無保留地將我自己獻給你，渴望你來充滿我的心。主，我來到你座前，獻上我這一生盡所有，願你悅納我的生命，獻上火祭，渴慕你擁有我全人全心。求你來使用我，讓我用我生命敬拜你，榮耀你，成為你的器皿。一生都為你歌唱到永遠，榮耀你，直到看見你的名被高舉。主，我來到你座前，全心向你獻上我所有，毫無保留地將我自己獻給你，渴望你來充滿我的心。主，我來到你座前，獻上我這一生盡所有，願你悅納我的生命，獻上火祭，渴慕你擁有我
全人全心，求你来使用我，让我用我生命敬拜你，荣耀你，成为你的器皿。我愿这一生都为你歌唱到永远，荣耀你，直到看见你的名被高举。求你来使用我，让我用我生命敬拜你，荣耀你，成为我愿这一生都为你歌唱到永远，荣耀你，直到看见你的名被高举。我向你献上我心，只为一渴慕你，主耶稣，我属于你，我的心只愿更多有你，我向你献上我心，只为一渴慕你，主耶稣，我属于你，我的心只愿更多有你，献上我心，渴慕你，主耶稣，我属于你，我的心只愿更多。主要聽我哋嘅渴慕，我向你獻上我心，只為一渴慕你，主耶穌，我屬於你，我的心只願更多有你。求你来使用我，让我用我生命敬拜你，荣耀你，成为你的器皿。我愿这一生都为你歌唱到永
見你的名被高舉，直到看見你的名被高舉。哈利路亞，哈利路亞。主好多謝你，好多謝你嘅恩典，好多謝你喺十字架上邊咧，為我哋犧牲，流出你嘅寶血。十字架嘅痛楚係我哋都未必能夠明白。你喺客西馬尼園嘅禱告，你話可唔可以拿我走呢個杯呢？但係主啊，當時你為我哋禱告，你唔單止為當時嘅門徒去禱告，當時嘅人嘅禱告，亦都為我哋呢一刻禱告。當你想起我哋嘅時候，你就願意接受呢個苦杯。呢個苦杯有幾苦，我哋真係唔明白。相信咧，呢個苦我哋都頂唔順。但係主啊，你當刻做咗個決定，你用你嘅生命擺上喺十字架上邊，為咗我哋。主啊，如果你當時冇走上呢個十字架，我哋唔知我哋嘅生命係點樣。主啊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嘅恩典。主啊，多謝你叫我哋明白你嘅恩典，唔單止接受你嘅恩典，亦都好珍惜呢個恩典。呢恩典係白白得嚟嘅，雖然係白白，但係無價嘅。主啊，幫助我哋，幫助我哋用我生命去回應，使用我哋。主啊，我哋接受呢恩典嘅時候，我哋願意我哋嘅生命去獻上，去擺上。主啊，求你使用我哋每一個，祝福我哋每一個，賜下聖靈，叫我哋得着能力去為你作見證。Amen，哈利路亞，多謝你咁樣禱告，咁樣交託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